家陣啲車就越嚟越大，香港啊寸金尺土，啲車位好鬼窄，泊到車有時肥啲都好難上落車。咁泊車就好得多啦，只係香港嘅法例仲未容許，冇人喺司機座位。如果部車可以自動咁行駛，政府會擔心安全嘅問題。如果喺自動駕駛模式時限制部車嘅車速，例如好似條片嘅 1.7 公里，比我哋步行嘅時速約莫3公里仲要慢。又規定司機必須在6米內遙控部車，看到實四周的環境，部車最多在無人駕駛下行3米，又配備系統，如果遇到障礙物就自動立即停車。咁智慧出行自然又安全又方便又安心啦。